8點鐘我哋開始我哋嘅講解會啦。咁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因為設置咗你哋係靜音嘅，係啊。咁就聽到可以打個字咁，我就知道大家係聽到嘅。係，我哋陣間咧會有提問環節嘅，咁提問環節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開翻咪俾大家嘅，係啊。咁暫時咧就係聽我講住先，我講完咧我會開翻咪俾大家，就大家可以提問咁樣咯。咁大家好，我係今次咧藝墟嘅統籌人員，我叫 Susie 嘅。咁今次咧我就同大家講解一下咧呢個我哋嘅代收款服務嘅一啲相關嘅資訊，咁大家要可以了解一下嘅。咁今次咧我哋呢個代收款服務嘅後台咧係由 MPay 即係澳門通佢嚟支援嘅。咁咧，我哋就同澳門通咧去升級咗呢啲收款嘅二維碼俾到大家嘅。咁咧，我哋攤主係需要點樣操作咧？就係咧，我哋首先啦，我哋攤主咧嚟到呢個藝墟咧，咁就進行簽到啦。咁簽到完之後咧，我哋喺簽到處嘅隔離會設置一個攤主嘅財務處，咁大家咧就可以攞住你嘅攤主證，喺呢個財務處度咧領取一張收款嘅二維碼，咁就係咁樣嘅一個形式係啦，俾到大家嘅。咁咧攞到呢個攤主二維碼咧，咁仲需要做一樣嘢咧，就係下載一個商戶版嘅 APP。咁呢個商戶版嘅 APP 係有咩作用咧？咁其實咧就係俾所有嘅攤主咧可以睇到你自己今日嘅銷售額啦。咁就相當於一個後台嘅，咁你可以即時睇到啊，你今日賣咗幾多單嘢，每一單係幾多錢，銷售嘅數據之後咧，即係收到幾多錢，同埋幾點鐘賣出嘅嘢，全部都可以睇到。咁呢個 Apps 咧係我哋會有一個二維碼俾你哋去下載嘅，係啦。咁無論係安卓啦，定還是蘋果系統啦，咁其實都可以下載到呢個 App 嘅。咁下載咗之後咧，我哋咧會俾相應嘅登錄嘅帳號同埋 password 俾你哋嘅。咁呢個 password 咧一開始咧就係一個通用版本嘅。咁你哋登入去之後咧，你哋就要進行呢個密碼修改啦。咁之後修改咗之後咧，咁呢個淨係可以你一個人 log in 㗎啦。我哋咧就係一個商戶號碼，淨係可以 log in 一台手機，
即係咧，如果你有兩個人睇鋪嘅話咧，都淨係可以一個人登錄嘅啫。如果第二個人登錄嘅話咧，咁另一個嘅賬戶就會自動下線嘅咁樣嘅。所以咧，你哋就係邊個人睇鋪，咁就邊個人 log in 呢個賬戶。咁樣咧，你如果將啲權限咧，全部嘅權限都打開嘅話咧，同埋你開埋你手機嘅聲音嘅話咧，咁其實咧，啲顧客咧掃碼支付咗之後咧，係會有聲音出嚟嘅。譬如話澳門通收款100蚊咁樣，即係佢會有一個聲音嘅播報嘅。不過咧，呢個咧都係要你自己電話係有開聲音嘅，都係要開翻呢啲權限咁先可以聽到嘅。如果你嘅電話係靜音狀態嘅話咧，咁就係冇嘅。但係咧，你都可以即時 check 到你嘅賬戶嘅信息係點樣嘅。咁我就俾大家睇下個 Apps 嘅入面係點樣嘅，就係咁樣。咁其實好簡單嘅，你 log in 咗之後咧，你喺呢度咧有一個下面咧會有個訂單，咁其實你就可以睇到你今日所有嘅訂單嘅信息。咁好似綠色呢個咧就係交易成功嘅，係啦，交易成功佢就係綠色嘅。咁如果有顧客咧佢係掃咗碼，但係佢冇俾錢，佢直接退出咗，咁咧呢度咧就會顯示係待付款，就係等於待付款咧就證明呢一單交易咧係未有成功嘅，係就係未有成功嘅，所以咧就係會有咁樣嘅情況。所以咧我哋喺呢一度咧，其實你係可以清晰咁睇到每一筆嘅交易係點樣嘅，係啦。咁咧到咗咁我哋就成個流程係咁啦。咁到咗晚上結束嘅時候咧，係點樣睇咧？你可以睇翻呢個首頁有一個其他功能。咁咧，其他功能入面咧就有一個查賬，係啦，查賬。咁查賬呢度咧，你大家可以睇下，就可以睇到你今日所有嘅交易，包括埋你嘅收入嘅總數都會有噶啦，係啦。咁同埋邊啲係用咗優惠券啊，或者係咩即係嗰啲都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嘅。咁我睇翻之前我哋有做過測試嘅時候咧，有啲係啦。就會睇到有金額嘅，係啦。咁因為咧呢個係冇支付成功嘅，所以我哋嘅實際嘅嗰個實收金額咧就係零嘅。咁我哋所有嘅財務咧，我哋係以實收金額咧係作為結算金額嘅，因為可能咧嗰個人佢係支付咗100蚊，但係佢用咗消費券啊之類，佢其實佢淨係支付咗40蚊咁樣，即係反正佢。無論係用咗咩優惠券，最後都會有個實收金額，咁我哋就會照翻個實收金額咧，會找數俾你哋咁樣。係啊，呢個係佢哋後台會自動去計算嘅，所以係唔使我哋商戶咧做任何嘅操作嘅。同埋咧，即係好似有啲大陸嘅遊客啦，佢係用支付寶或者微信去掃呢個碼支付嘅時候咧，佢都係要輸入我哋嘅澳門幣嘅呢個價錢嘅。即係譬如話，你呢件嘢係澳門幣100蚊，咁佢掃碼之後咧，佢就會直接撳100蚊。咁佢去到支付嗰度嘅時候咧，後台係會自動兌換成匯率，即係可能佢就係最後大單嘅時候咧，佢實質上係支付80幾蚊人仔咁樣咯。但係呢一個咧係唔使我哋商戶做任何嘅操作嘅，係後台咧自動會轉換為匯率嘅。所以咧，我哋所有嘅攤主咧，都需要咧係以澳門元作為呢個價錢嘅標碼去標注所有嘅商品嘅價錢嘅，係啦，我哋就唔接受任何其他嘅貨幣嘅標注金額嘅，全部都要以澳門元嚟標注。咁晚上咧，我哋就攤主咧就要到呢個reception 嗰度去簽退啦。咁大家有做過藝墟嘅都知道，我哋要簽到都有簽退嘅。咁簽退完之後咧，你就攞住你部手機啦，去到呢個財務處，咁你就打開呢個查賬，咁咧就會睇到呢個實收金額，係啦，睇到呢個實收金額。咁睇到呢個實收金額咧，我哋就會即時拍照留底。咁之後咧，我哋都會同你寫翻喺個表上面就實收，譬如話實收金額係500蚊，咁你都確認啦，咁你就喺隔離簽翻個名，係啦。咁第二日咧，我哋就會照翻呢個實收金額
扣除咗手續費之後咧，俾翻現金你哋咁樣嘅。咁手續費係幾多咧？咁手續費咧呢個就係澳門通會收嘅。咁手續費咧就係1.2%，1.2%，即係100蚊咧就收1.2蚊咁樣嘅。咁1000蚊咧就收12蚊，係啦，就係呢一個係澳門通去收取嘅，係啦，所以咧呢個就會係你哋嘅實收金額當中咧去扣咗佢嘅。咁就係1.2%。咁有啲攤主可能就想話我唔想攞現金，我覺得現金好麻煩，我想要轉賬，咁都 OK 嘅。咁我哋都可以登記翻你嘅account 嘅呢個賬戶，咁我哋就會進行轉賬。咁轉賬咧就唔係即日轉賬嘅，係因為咧轉賬咧就會比較麻煩，所以咧我哋轉賬咧係成個活動，即係嗌開4日嘅活動完結之後咧，到咗4日活動完結之後咧，我哋就會計翻個總數，根據呢個總數咧再扣除手續費之後再轉俾你哋嘅，係啦。所以咧你哋係唔會話星期四嘅錢就星期五即時收到，係唔會嘅。咁我哋就要等到星期日完結咗之後咧，我哋要3個工作日之後先可以轉到俾你哋。咁大概咧就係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啦，就大概就星期四之前你哋先可以收到錢。係啦，就係咁樣嘅一個流程。咁作為呢個銀行轉賬咧，咁銀行咧就會收翻呢個手續費嘅，係啦。咁呢個銀行嘅手續費咧就係港幣同埋人民幣。咁每一筆嘅匯款咧係會收翻澳門元120蚊嘅。咁呢個都係銀行去收嘅，係啦。咁咧，如果你唔係港幣，都唔係人民幣，係其他國家嘅貨幣嘅話咧，咁就會收翻180蚊澳門元嘅，係啦。咁呢個匯款手續費咧，都係需要攤主自己去承擔嘅，係啦。咁如果你嘅收款銀行或者係我要會去其他國家啊，咁或者會通過呢個中間行咧，咁如果收款銀行或者中間行咧要收嘅手續費咧，呢個都係要你哋自行承擔嘅。但係呢個具體收幾多咧？我哋作為匯款方咧係唔知嘅，因為咧收款幾多咧係要當地嘅銀行去定嘅，所以咧你哋如果當地銀行收嘅咧就要問翻當地銀行噶啦。咁我哋呢邊咧就係收翻就係固定嘅就係咧港幣或者人民幣。每一筆匯款咧就收120蚊澳門元，咁如果係其他國家嘅貨幣咧，就收180蚊澳門元嘅，係啦。咁就係咁啊，即係可以大家選擇嘅。如果你揀現金嘅話咧，我哋就會星期四嘅貨款就星期五俾到你哋，星期五嘅貨款就星期六俾到你哋，星期日嘅貨款咧就係當日結束之後即時找數，係啦。就唔會再拖到下個星期或者係點㗎啦，所以就係咁樣嘅一個流程。咁如果你哋係選擇 TT 轉賬嘅話咧，咁都需要每一日係簽退嘅時候咧，過嚟同我哋核對呢個賬單嘅。因為每一日嘅賬單咧，我哋就每一日核對，咁就大家都簽翻個名，咁都放心啲即係話我今日買咗幾多錢，我自己心裏面都有條數。咁我哋呢邊咧都有條數，咁你又簽咗名，咁大家都知道我哋最終嘅可以收到嘅金額係幾多，有翻個數據咁樣咯，就唔就費事大家有任何嘅誤會咁樣。咁我哋基本上就會係用翻呢一個 Apps 去操作㗎啦。咁後台咧，佢哋係可以睇到咧最近3日、最近7日嘅消費嘅。所以咧，你哋係星期日嗰日咧，其實你可以睇到你星期四、星期五、星期六、星期日4日所有嘅錢，你都可以睇到嘅，係啦。咁當然啦，我哋最後嗰日咧，最後嗰日星期日嗰日嘅時候咧，我哋會收翻呢個二維碼嘅，係啦。呢個二維碼係需要回收嘅，係唔係即係大家係唔可以攞走嘅，係啦。呢個係需要回收嘅，回收翻俾我哋。咁同時咧，我哋都會將你哋 Apps 個嗰個密碼咧改翻去
我哋公司嘅密碼，咁樣就等於係星期日之後咧，你哋就登錄唔到呢個 Apps 啦，即係等於係呢個帳就清晒啦。咁嗰個 Apps 咧，你哋就可以卸載啦，咁樣就唔會再使用噶啦，係啦。咁就因為個密碼咧，我哋都會改翻，你哋就星期日你哋睇翻自己所有嘅數之後咧，等於我嗰個 Apps 咧就唔會再使用噶啦，我哋就會清咗佢咁樣。麻煩Kiki 可唔可以開翻嗰個權限，即係等睇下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提問一下。係，大家好，我哋而家我哋係今次藝墟嘅統籌人員，咁頭先都需要再補充翻一句，夜晚攤住過嚟對數嘅時候咧，除咗簽名之外咧，我哋都會給上公司章，以確保雙方嘅利益嘅。所以咧，我哋晚上咧就一定係對好當日嘅數噶啦，就唔會再拖到去第二日。我哋第二日咧只會照翻嗰條數，扣除翻手續費之後咧，直接俾現金咁樣嘅。咁如果係轉賬嘅話咧，就要等全部活動完結之後先至會轉噶啦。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想問咧？咁我哋都可以解答翻俾大家嘅。係，我係香港嘅負責人啊，我係文 Sir 香港嘅負責人啊。我想問一問咧，係唔係啲攤主每一晚夜晚完咗都可以去你哋 counter 嗰度同你對晒數，攞埋現金走嘅？每一日都可以咁做？唔係當日攞，係第二日先攞，即係第一日咧，即係當日。OK，收到。OK，係星期日就當日走，可以攞啦。好，明白。咁OK，收到。OK，咁 OK。我想問下咧，現金係澳門幣。澳門幣。OK。同埋我頭先聽到話要給翻嘅公司人係雙方都要給，定係淨係你哋給啫？係我哋給，你哋簽字。OK。我哋會有文字版嘅説明嘅，我哋會有文字版嘅，係啦。即係睇下大家有啲咩問題咧，我哋可以總結翻，到時就下個星期一就到時一齊俾大家咯。我想問下咧，係唔係已經係 ready 咗俾咁多個攤主都有？因為我哋抑或因為我哋要去統籌翻，譬如假設我哋香港有60檔啊2期，咁係咪要我哋統籌翻啊？究竟第一期有幾多檔要，幾多檔唔要，咁要報數俾你？因為你哋已經係 ready 晒，人人都有，我哋去登記攞呢個系統就得咧？需要你哋統計翻嘅，因為咧嗰個係需要你哋統計一下嘅。好，明白，唔該晒。轉帳嘅話咧，就係你提供嘅係邊度嘅戶口，我哋就轉去邊度嘅戶口，咁係會收翻相應嘅嗰個轉帳嘅手續費嘅。咁如果係港幣或者係人民幣嘅話咧，就係收翻125蚊葡紙嘅手續費。咁如果係其他外國嘅貨幣嘅話咧，就係收翻180蚊葡紙嘅。係啦，同埋咧消費券咧係星期4、星期5咧，大家都可以抽獎。咁星期6、星期日咧就係可以用消費券嘅，呢個冇問題嘅。唔好意思啊，我想問下咧，聽唔聽得清啊？唔好意思。聽到。唔好意思，我哋係澳門嘅攤主啊，咁我想了解一下咧，所以係每一日即係每一日去 check 數嘅時候，嗰個係淨係用呢部機，所以先要即係攞翻現金係就係用呢部機啊嘛。咁我哋可唔可以用我哋自己個 QR code 㗎？即係我哋自己銀行嘅 QR code，我哋可唔可以用㗎？即係你哋唔用我哋嘅代收款，你哋自己收錢？我想問咩？係啊。可以㗎，呢個係自由選擇嘅，你哋自己收錢都可以。即係咧，你哋話啊，我冇呢個自己收錢嘅方式，我係外地嘅，咁我就揀翻你要我哋代收款。如果係我用我哋自己嗰個收款方式嘅話，需唔需要再同你哋對數啊？定係唔需要㗎？你哋自己收錢唔需要同我哋對數。咁如果用咗呢部 MP 機嘅話，跟住咁啱啱佢哋話第一日即係總之每一日 check 完嗰個數，跟住第二日攞翻嗰個現金係咩意思啊？唔係話4日完咗之後再 total 過咗3日先再轉帳咩？係咪咁嘅意思㗎？
哋係有兩種嘅俾錢方式嘅，即係咧，如果你話你用我哋代收款啦，即係你唔係話你自己收錢啦。如果你自己收錢咧，你嘅任何錢銀就同我哋冇關係啦。咁如果你話我都係用你哋代收款啦，咁代收款之後咧，收咗啲錢之後咧，你就可以攞翻啲錢咧，係有兩種方式嘅。第一就係攞現金，但係攞現金咧就係攞翻毫紙。第二就係轉帳，咁轉帳咧就係你俾我哋嘅邊度嘅戶口，我哋嘅錢去你邊度嘅戶口，咁明白但係就扣翻手續費。咁即係如果喺澳門銀行都要收翻120蚊手續費，係咪咁嘅意思啊？而家就係港幣同人民幣係啊，澳門戶口係唔使嘅，係澳門幣嘅戶口咯。即係如果你係俾澳門幣中銀咁樣，中銀澳門幣嗰啲就唔使咯。但係如果你係外幣係啊，即係你喺香港啊或者馬來西亞或者係啦，都需要收嘅。咁我哋可唔可以譬如星期四五唔用你哋呢部機，然後星期六日先再用呢部機咧？我哋最好係提前要申請到㗎啦，因為我哋都要咧每一個碼咧係要對應翻每一個攤位嘅 number 嘅，咁係啦，就最好就提前申請咁樣，大家就唔會有咁混亂咯，因為我哋後台都要 mark 翻啲數據啊，咁樣知道哦，譬如話我呢個而家嘅編號係塔石120啦，咁120對應嘅係邊一個攤主咧？我哋都要喺後台 mark 翻低咁樣嘅，係啦，咁係啦，最好係提前申請下咯。好，唔該晒。係，我想問下咧，譬如話我哋係香港嘅檔主啦，咁如果係想轉翻入我哋香港戶口咧，嗰120蚊咧係唔係 Octo 銀行嗰邊會扣㗎啦？唔使現場俾120蚊咁樣，唔使㗎係嘛？Octo 計埋條大數咁扣㗎啦係咪啊？直接係俾翻你嘅錢當中就會扣除咗佢咁樣噶啦，你哋唔使再俾錢，係會喺你哋嘅貨款入面扣嘅。好，收到，唔該晒。唔好意思啊，我係香港檔主啊。聽唔聽到？聽到。係啊，我想問下咧，因為我遲咗入嚟啊。你嗰個 apps 咧係咪即係 M-Pay 嗰個 apps 嚟㗎？唔係嗰啲我哋平時用嘅 app，係商戶版，即係等於係商家用嘅 M-Pay，係啦。哦，明白，好。即係如果我本身有 M-Pay，我唔使理佢啦。嗰個係我自己私人用嗰啲。係啊，即係你如果要睇翻你自己今日嘅銷售額，你要用翻我哋嘅代收款服務嘅話咧，你一定要重新下載一個商戶版。咁呢個咧係我哋會提供二維碼俾你哋下載嘅，你哋唔使自己去揾，到時就係攞二維碼嘅時候咧，我哋直接俾你掃，你當場下載就得㗎啦。我明白，因為我錯咗啫。唔該晒，thank you。仲有冇咩問題？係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先提出嘅，係啦。哦，佢嗰個 M-Pay 咧，只不過係佢提供咗呢個二維碼收款二維碼，咁佢嘅付款方式咧有好多種嘅，可以用支付寶，可以用微信，都可以用呢個M-Pay、Alipay Hong Kong 或者係最易用，即係有好多種方式嘅。咁仲有好幾家銀行嘅 Apps 咧都可以直接掃碼付款嘅。咁如果你要用信用卡嘅話咧，就可能你嗰啲譬如話你支付寶，你本身綁定咗嗰個信用卡，咁就可以使用咯，咁樣。消費券係可以用嘅，星期六日係可以用到消費券嘅，係啦。星期四、星期五係唔係消費券係唔用得噶嘛？淨係星期六日。呢個消費券咧係澳門政府呢邊派發嘅消費券嚟嘅，係啦。咁我哋平時消費嘅時候咧，佢就可以消費滿好似60蚊就可以抽獎，咁抽獎就係可以抽到啲消費券，咁到時大家埋單嘅時候就可以抵扣現金咁樣。
一定要收係收乜嘢意思咧？澳門中銀係唔係都係經呢個 QR code 收到？誒、即係呢個 QR code 咧係俾大家付款用嘅，即係俾錢用嘅，係啊，即係俾個客佢掃呢個碼個俾錢，係啦，係你哋係直接可以喺個 Apps 咧係睇到你收咗幾多錢，賣咗幾多貨，之後咧嗰個錢係幾點鐘收嘅都可以睇到嗱。我而家俾你睇下。呢個就係嗰個 Apps 嘅界面啊，你可以睇到嗱，呢度係收咗1蚊，係啦，之後就收咗幾多錢，幾點鐘收嘅，係啦，呢度都可以睇到，係啦。咁譬如話呢一個咧就係冇付款成功嘅，咁就冇咗啦，取消咗付款嘅，即係你所有嘅你都可以喺呢個後台度睇到嘅。哦，呢個咧，我哋每一個碼咧係對應翻你自己嗰個攤位嘅，係啊，即係咧我哋喺呢度咧係有 number 嘅。譬如話呢一個120咧，咁我即係我打個比喻嚇，即係譬如話呢個120就代表係TW01或者 HK01，咁呢個咧係後台我哋已經 mark 好咗噶啦。你哋報名咗之後咧，我哋後台會 mark 好嘅。咁每一個人佢嘅登錄嘅帳號同埋碼都唔一樣嘅，係啦，所以你唔使擔心人哋可以睇到你條數，係啦，你自己只可以睇到你自己條數嘅啫。咁我哋需要使用呢個代收款服務咧，就需要先同文化局申請嘅。咁結算咧係咁樣嘅，結算咧係有兩種方式，第一現金，第二轉賬。咁現金嘅話咧，就係你星期四收嘅錢，咁我星期五俾翻現金你。如果你星期六收嘅錢，我星期日俾翻現金你咁樣。但係如果你話啊，我唔想用現金。我唔想用現金咁樣，我要轉賬，咁就你登記翻你嘅賬戶，咁我哋會係活動結束後3個工作日轉翻啲錢俾你，係啦。但係轉賬嘅話咧，就需要收手續費噶啦。頭先有個問題碌過咗，我睇唔到，可唔可以講多次？誒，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咧，你哋嗰啲消費券咧，譬如我實收佢買咗樣嘢1000蚊嘅，佢消費券有500蚊嘅，咁我到期時同你對數都係對翻1000蚊噶嘛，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啊。哦，明白明白，唔該。同埋嗰個碼咧係星期四、星期五、星期六、星期日都可以用嘅，係啊，唔係淨係星期六日嘅啫。哦，好，唔該晒。係啊，如果你轉去銀行戶口嘅話咧，呢個係要收手續費嘅。咁呢一個係銀行去收嘅，就唔係我收嘅，係啦，銀行去收嘅。咁如果你係轉去港幣戶口或者係大陸嘅戶口，咁係每一筆咧係收翻120蚊澳紙。咁如果你係轉去外幣戶口咧，譬如話其他國家嘅戶口嘅話咧，係收翻180蚊澳紙嘅。唔好意思，我想呢度澄清一下嘅，澳門地區咧只可以轉賬，澳門係唔收現金嘅，就會係轉賬嘅方式轉賬俾攤子。全啊啊有同埋澳門
喂，大家好啊！我係呢邊嘅藝墟嘅統籌人員。咁頭先講嘅咧就係、澳門地區咧，如果係我哋代收嘅話，只可以轉帳，我哋係唔俾現金嘅。咁我哋銀行轉帳嘅話，都唔會收手續費嘅。如果星期日咧你都用呢台機嘅話咧，係星期日晚上收檔嘅時候即時找數嘅。星期日晚上係即時找數嘅，但係星期四咧就係星期五找數，星期五咧就係星期六找數，星期六咧就係星期日找數，但係星期日當日嘅咧就係當日找啦，就唔會拖到去下次噶啦。請到櫃台請看。你好啊，我想請問下咧，因為我見到嗰個碼下邊個付款通路咧係冇 ICBC 同埋澳門中銀嘅，想問下如果有客人想用中銀去俾錢，或者想用 ICBC 去俾錢，用呢個碼 O 唔 OK 㗎？ OK，而家有10種付款方式，唔知你睇唔睇得清楚？收到啊，cap 低咗，唔該你，唔該你，OK，唔該晒。你好，我想問一問咧，嗰個消費券係點樣使用法㗎？即係佢有個曲俾我哋用呢部機去嘟咁樣，係需要咁樣做嘅。嗰個消費券咧係個客埋單嗰陣時咧，佢會自動即等於係，譬如話你呢個嘢100蚊，咁佢自己有個20蚊嘅消費券，所以佢只需要支付80蚊，但係你一樣會收到100蚊，咁嘅意思，即係你唔使操作任何嘢嘅。哦，即係如果佢出示呢個消費券，我就係要寫低，定係有咩方式係？唔使嘅，你唔使咩，即係佢係佢嘅手機度操作使用消費券嘅。哦，明白，好。你唔使 mark 任何嘢，係啊。哦，好。同攤主冇關係嘅，係。OK， 好。收工啦，冇理喎，應該。係睇下大家仲有冇咩問題，係啦，都可以講嘅。我哋係會俾一個收款二維碼嘅，係啦，俾個曲嘅，就冇機嘅，即係冇 MP 機嘅，即係唔係一台機嚟嘅，係啦，就係俾個碼你，咁啲客嚟到佢就掃呢個碼俾錢就得噶啦，佢自己攞手機掃碼，就唔係我哋攞台機去掃佢咯，佢自己掃呢個碼，你哋就收錢啦。選擇轉帳嘅話咧，係一筆過嘅，我哋唔會分開4日嘅，因為分開4日就要扣4次錢，係好唔抵嘅。所以咧，我哋係一定係4日活動完咗之後咧，一次過轉俾你，咁樣你淨係收一次嘅手續費嘅啫。收唔係澳門嗰時講開話唔收。澳門啊嘛，我哋香港收。香港同埋其他地區轉帳會收啊嘛，內地就180蚊，我哋香港港澳台就港澳啦，就120蚊啊嘛。3日後轉。但係佢而家冇得用現金出嚟，即係焗住一定要俾佢㗎係。唔係，佢俾現金，我哋香港可以買佢。但啱啱都當嗰個。唔係澳門。哦。澳門人。香港支付寶都用得嘅，係啊，係可以嘅 ，OK 㗎。支付寶香港嘅，係邊個嘅？
香港支付寶哦，係李嘉誠㗎。應該唔係。冇嘢㗎啦，可以差唔多咯，睇睇。都話冇啊。香港嗰邊會唔會扣咧？我哋呢邊咧，我哋都有諮詢過銀行嘅。咁銀行咧就話呢個要睇翻你哋當地嘅銀行係點樣規定嘅，就我哋咧就唔知嘅，係啦。咁就所以你要問翻你嘅收款銀行咯，即係譬如你係香港嘅銀行啦，你就要問翻你收款嗰個銀行，我哋就查唔到嘅。因為我哋而家呢一個二維碼咧，都係MP 提供嘅，即係咧呢個二維碼嘅功能咧，其實係同嗰台機嘅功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係變成咗佢自己掃碼，係啦，佢自己掃碼，而唔係我哋掃。到時有啲問題咧，可能我都要再會同銀行嗰邊再確認嘅。咁我哋咧都會搜集翻大家嘅問題咧，我哋可能會整理成文字咁樣，都會到時會發埋俾大家嘅。如果你係澳門本地嘅，係啦，我哋而家嘅工作人員咧就有 send 咗啲我哋嘅 email address 出嚟嘅，咁你哋可以截個圖，咁咧你哋有咩問題咧都可以發到呢個 email 咧嚟問我哋嘅。係阿 K 啊，可能頭先啲人可能未必可以截到圖，可唔可以發多次？係發多次可以等大家截個圖，記低個 email address，咁有咩問題都可以發嚟問。係啊係啊，嗰個匯率咧係即係支付寶嗰邊咧自動換算嘅，係啊我攤住係唔使理嘅。譬如話咧你呢件商品咧係100蚊鋪紙啦，咁佢埋單嗰時咧你就叫佢撳100蚊，咁佢哋會嗰個後台會自動換算嗰個匯率㗎啦，即係所以佢去到支付埋單，即係最終扣錢嗰一步咧。係會扣翻佢對應嘅人民幣嘅數額咯，即係睇翻個匯率咯。可能個匯率係88，咁佢就扣88蚊，係啦。咁匯率係86，咁佢就扣86蚊咁樣咯。但係你呢邊咧就係收到100蚊鋪紙咁樣嘅，係啦。呢個匯率咧就唔使話係啦，即係結算你都係收翻100蚊鋪紙，你唔使理佢係俾咗幾多錢咯，因為呢個係匯率嘅關，就同我哋無關嘅。係啦，佢哋個個自動換算嘅。我哋陣間咧呢個咧會喺8點45分結束嘅，係啦。咁8點45分結束，咁睇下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咁就揸緊時間提問一下。
有冇嘢問啊你？你喺度都 OK 咯，係咪啊？都再都再同大家講下啦，就係澳門本地商家，澳門本地商家。咁如果你選擇呢個代收款服務嘅話咧，咁我哋就唔俾現金啦，就直接轉帳去你嘅澳門帳戶，就唔會收手續費嘅，係啦。但係只限於呢個澳門本地商家咯，澳門本地商家。同埋咧，我哋每一筆嘅交易咧，都係會收翻一個手續費嘅。呢個手續費咧係 MP 呢邊收嘅，係啦。咁就係每一筆交易咧係收1.2%嘅，係1.2%，即係100蚊收1蚊嘅。所以我哋到時俾翻錢你哋嘅時候咧，會扣咗嗰個手續費之後就俾翻。譬如話你今日嘅即係今日嘅營業額就係1000蚊，咁我哋就會扣翻12蚊，就剩低嘅900幾蚊就俾翻你哋咁樣。頭先咧，我哋都有打咗我哋嘅電話號碼咧，喺個屏幕度嘅。咁大家都可以即係有咩問題啊，或者都可以直接打電話同我哋溝通都 OK 嘅。如果唔方便打電話咧，send email 都 OK 嘅。我哋呢個會議咧就係會喺45分結束嘅。哇！跟住你可以打多次我哋嘅電話號碼，呢個佢啲人嚟嘅。每一筆交易都會收手續費嘅，係啊，就係收1.2%，係計一個消費金額嘅。呢個消費500蚊，咁就500蚊乘以1.2%，係幾多錢就幾多錢咯。咁呢個手續費咧，我哋係呢個結算單呢度咧係睇唔到嘅，即係呢個手續費係結算單呢度咧係睇唔到嘅。咁所以咧，到時咧我哋嗰個金額咧，即係會有一個查帳嘅嗰個金額嘅時候咧，我哋會對翻呢個實收金額。咁實收金額咧，譬如話你實收10000蚊，但係咧我哋俾翻你嘅時候咧，佢就會喺呢個10000蚊裏面咧，扣翻1.2%之後咧，再將剩餘嘅錢俾翻你哋咁樣，係啦。即係我哋呢個實收金額咧，實收金額啊係未有扣手續費嘅。呢個要講清楚嘅，即係呢個實收金額係未有扣手續費嘅，係啦。至於你真係收咗幾多錢啊？咁嗰個手續費係後面扣嘅。我哋嘅會議咧會係2分鐘之後結束嘅，咁睇下大家仲有冇咩問題。
咁如果咧後續咧你哋諗咗下咧，發現仲有啲咩問題咧，咁就可以打翻電話俾我哋啦，或者係 send email 俾我哋啦，咁我哋都會同你一對一咁講解嘅。咁麻煩阿 K 重新發多次電話號碼同 email 啦，咁我哋就2分鐘之後就結束啦，結束呢個會議啦。大家可以截個圖嘅，咁有咩問題可以打電話問，咁或者發 email 都 OK 嘅。今晚擺唔擺得切上去咧？點解咁？入俾你 adjust 我聽日翻嚟聽晒10個檔主，聽日先。唔係，等佢完咗先，費事完整完。好，差唔多啦。多謝你哋聽我講。咁如果有後續仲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再聯絡翻我哋嘅，咁我哋都會同你哋詳細咁一對一講翻嘅。好，咁我哋今日嘅會議就到呢度，好多謝大家。好，完。Control N。